大家好，我係 Dr. Leo Pan 嘅助手吳 Sir。喺我呢個教育科目咧，我都知 Dr. Leo Pan 教中化嘅。咁平時咧我都係上佢堂咧，我做佢助手，我都係用佢啲 notes 嘅。咁而我哋近年中化嘅題目咧講到咧嗱，其實而家咧除咗我哋有5份卷啦，5份卷當中包括咗 TAS 嘅。咁除咗 TAS 之外，我哋嗰4份卷點玩咧？好，咁我哋首先由聆聽卷開始啦。聆聽卷好多咧同學都會覺得奪命四式題好難㗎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可以用一個好獨特嘅 marking scheme 嘅方法，可以咧我哋一 short 咧就 short 咗2個嘅答案，剩翻嗰2個。咁而我哋去到閱讀卷啦，去到閱讀卷嘅咧，同學只需要睇多啲書，睇多啲文言文嘅話咧，亦都會對呢份卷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好啦，咁當然去到呢個寫作啦。咁作文呢份卷咧佔分嘅比例亦都好重㗎喎。咁我哋呢度咧一定要有起承轉合呢4方面啦。而且我哋只要最緊要用適當嘅語氣，有適當嘅語氣咧，大家嘅分數必定會高㗎。好啊，去到全個中化科入面咧，佔25% 嘅中國文化卷啦。呢份卷咧其實咧好多老師都話冇得教㗎，好難教啊。咁其實咧唔係冇得教㗎。6課書只不過係基本嘅 concept。我哋只需要了解咗呢6課書嘅 concept，而變翻一套自己擁有嘅 concept 嘅話咧，咁我相信咧同學咧喺考呢個文化卷嘅時候一定會得心應手，20分好容易攞到嘅啫。如果想知有咩獨門嘅 skill 嘅話咧，可以報我呢個 intensive 嘅 course，咁相信大家嘅中化成績一定會有所提高嘅。